嗰個我哋已經開始試食啦。我哋見到佢呢個非常之結實嘅質地，就知道其實呢嚿嘢咧個口感有啲奇怪。嗱，老老實實，我覺得唔多好味。老老實實，我覺得係一罐唔同質地嘅五香肉丁，大家睇下佢嘅內臟，就係咁樣，一個硬邦邦嘅飯。仲有啲咩咧？有呢個埋牆喺度嘅一粒潤腸，幾粒臘腸。咪火腿嚟啊！佢話係臘腸，我當佢係啦。跟住有啲冬菇。哇！咁其實作為打仗時候食嘅嘢，而且保存日期係30個月嘅話，仲要係咁方便咗咯嚟食，其實呢個都可以填肚嘅，都算係咁啦。應該令人死唔去嘅。我試下呢嚿疑似嘅臘腸先。我試下呢嚿飯。咦？反而啲餸 OK 啲喎，似翻係食物喎。飯嗰啲我真係覺得擺落口唔知係咪食緊食物。我啱試完呢一嚿飯嘅物體咧，佢完全咬唔出一粒飯，基本上係一嚿糕嚟嘅，一嚿好實嘅糕。所以咪話似蘿蔔糕。冇錯，佢質地真係好似蘿蔔糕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呢個潤腸。其實臘腸、潤腸呢啲嘢都係一啲醃製物。咁應該還可以嘅。所以咧，你點擺佢點都死唔去。喂，你分半嚿嚟試喎，我好有興趣試。潤腸啊！係啊，哇！咁輕易填得開嘅。潤就梗係容易難嘅，我嚟試下潤腸。咦？冇味。咁我上次五香肉丁咪係係完全冇質感同埋冇味嘅呢個嘢。老老實實，我覺得等我食翻呢個臘腸先。帶備一支美極會穩陣啲咯，佢個味真係有啲淡。我嗰個應該係瘦肉嚟嘅，就係煲完湯冇晒味嘅瘦肉。我試下呢個疑似冬菇嘅物體。其實諗下呢啲飯同俾僆仔食嗰啲飯仔，其實感覺有啲似，都係濕濕立立，有啲味咁樣。個冬菇我覺得係最好嘅。竟然雖然冇冬菇嘅味，但係冬菇嘅質感。哇！真係下咁啊！佢起碼 keep 到個質感先。咁又係。咁我頭先嗰個係瘦肉啦，我試翻一嚿真係似係臘腸嘅臘腸。嗯。都係冇味嘅。咦？講下啲飯又好似 OK 好味喎。咦？睇嚟我哋已經開始變成一個海軍啦。定係災難嘅受害者？呢嚿係咩咧？應該係瘦肉。哇！係啊，係嗰啲湯渣肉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我再試下呢一個類似紅蘿蔔嘅，咁係咪紅蘿蔔咧？哇！好詭異啊，陣味道，個口感都係冇味㗎，而且佢嘅質地係非常之腍㗎。你可以將佢理解為一煲腍咗嘅白菜，但係冇味嘅。咦？唔係喎，反而啲飯真係 OK 好味喎。睇嚟你嘅味覺已經開始俾呢個飯侵佔咗，我一直都係覺得唔好食嘅。竟然，但我開始食出佢嘅優點出嚟喎 ，OK 喎，就幾好味喎。我試下將啲飯獨立一粒一粒咁樣食，睇下會唔會真係食到一粒粒飯嘅感覺。係冇嘅，可能本人食開嘅飯都係硬邦邦少少嘅嚇，啲唔知乜乜米啊、乜乜米咁樣樣。呢啲飯實在有啲奇怪，本人就比較難接受。話唔定我真係夾啲鐵夾嚟食，可能都會好食過呢個飯。咁又誇張。好味。其實玩下手就會係嗰啲珍珠雞會穩陣啲，咁你嘅期望就唔會落空。咁我寧願真係俾隻珍珠雞喎。咁不如落去七仔丁啦。冇計啊！呢啲戰時用品，實在真係好奇怪。好啦，我食唔落去啦。竟然交俾你啦，朋友。唔係話，我要食晒佢。我嚟諗下先啦嚇。